嗱呢一餐咧，真係要多謝阿何志峰。係啊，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如果唔係何志峰喺嗰日喺我哋阿超榮呢人面前講咗呢句説話，中意食件衫係應該冇呢餐嘅。有道理，有道理。咁啊講多無謂，食咗最實際，砌啦喂！ Tomorrow。魚生食得多啦，今日要捱飯盒，係咪叫做有幾耐風流，有幾耐風度啊？都唔算折墮嘅，雞髀啊，係嘛？老老實實啦，喺劇組裏邊有雞髀食咧，好難得嘅。係啊，係嘛？咁啊，正所謂雞髀啊打人牙間軟咯。你仲有咩唔滿意嘅地方咧？係嘛？呢個比魚生仲好啊，係嘛？係啊，佢飯多啊嘛。係啊，你唔單冇飯食啊，冇錯啦。啲順德佬就嗌我哋去食魚生，次次都冇飯食嘅。係啦，唉，嚟啦，一齊啦，一齊食啦，一齊啊，正嘢啊！識玩識食現物，關注我哋一定發。